你好啊，Timmy 啊，咁咧就我試下同你講下呢幾課啦。咁但係都講真咧，呢幾課咧其實可以講好長嘅，即係用簡單嘅 video 咧，其實可能未必都講得好明。咁不過我試下講啦。咁因為加上你可能你自己都有上堂，咁可能你都會理解多啲。咁因為我 pharmacy 個 part 咧，我唔係好熟㗎咋，咁所以可能都係解到前半句、後半句嗰啲都要靠你噶啦。咁其實咧，當時你去澳洲之前咧，我哋有教 rate law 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其實所有嘅 rate equation 咧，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用呢個咁嘅方法嚟寫。咁你可以話當然啦。咁x 同埋 y 我點揾啊？其實咧我哋全部一定要靠實驗咧先可以去揾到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咧其實單靠呢一個反應咧，我哋好難咧肉眼睇到佢係咩 rate law。咁但係咧，凡親例如我假設一個反應啦，A 加 B 變成 C 加 D 咁樣啦，咁佢一定咧係有個 order 喺裏邊嘅。咁 x 咧可以係咩咧？X 啊 Y 啊嗰啲可以係0啊1啊2啊，少數都可以嘅，其實都可以。不過多數都係0、1、2左右嘅出現咧，機會率係比較大啲。咁我哋通常都係咁講嘅。咁呢個咧我哋叫做 order of reaction 嘅，即係話佢受到幾次嘅方。咁有咩影響咧？一陣都會講多少少。即係話如果呢個 concentration 佢加多咗嘅話，佢會點樣加速個化學反應？0嘅話，意思即係話佢冇影響個化學反應嘅。即係話你加多啲佢都其實唔影響佢嗰個 rate of reaction。一咧，即係話咧，你增加嘅話咧，佢嗰個咧係會成一個 direct proportional。而二次方咧就話佢加多咗個濃度咧，會將呢個反應咧會快多咗好多嘅咁樣啦。咁如果假如好似因為呢個反應只係得 A 加 B 啦，如果佢個 order X 加呢個 Y 嘅話，加埋咧我哋通常叫做 overall order of reaction 嘅咁樣啦。咁希望即係其實記住呢一個一定要喺實驗度揾出嚟啦。咁你係冇辦法會知嘅咁樣啦。咁咧我哋咧又可以咁講嘅。咁我哋咧嗱，我唔知你哋要學到幾深。咁我哋香港而家其實都唔學噶啦。咁以前 A level 我哋就會 solve 條 equation 嘅。嗱，我哋成日都話嘅，如果假如呢一個 zero order 嘅話，嘅特點係咩咧？我哋咧佢嗰條線咧嗱。如果你以前學過 rate of reaction 咧，多數咪嗰條線咪咁樣跌落嚟嘅，係咪？呢個係個 concentration 呢個時間嘅。其實咧，我哋話咧呢個講法咧，其實唔係好正確嘅。點解咧？因為好受嗰個反應，佢係乜嘢 order of reaction 嘅。咁咧呢個 standard 好多反應都會係咁嘅，初頭跌得快，後來會跌得慢。咁我哋嗰時以前 DSE 嘅 level 成日都係咁講，因為個 concentration 咧就慢慢 decrease 到 rate 會慢慢 decrease。其實咧，我哋可以要再正確啲，你要分析咧係 zero order、first order 定係 second order。咁咧我哋咧其實咧將條 equation in 一 in 佢咧會出到呢啲咁嘅線嘅。咁我哋喺呢度我就唔詳細講噶啦。咁你當死記係咁啦。咁我哋最出名咧，我哋嗰時 DSE 就成日都講 zero order。點解要提 zero order 咧？因為你發覺條線係一條直線咁跌落去㗎，佢唔會好似咧我哋之前喺 Paper One DSE 嗰時成日都話開頭跌得快，後來去得慢。我哋唔會嘅，所以我成日嗰時 DSE 都同啲學生講，如果你見到條線係直賴賴咁樣跌落去嘅話咧，係條直線嘅話，呢個係一個 zero order 嘅 reaction 嚟嘅。嗱，咁 first order 咧就咁樣跌啊咁樣，咁但係我哋都係其實你 first order、second order 都係咁樣跌，咁你點樣分得到佢咧咁樣？咁我哋以前 A level 嘅年代咧，我哋就要 plot 多兩個 graph 嘅。如果我哋用 natural log 個 concentration 同時間喺條直線嘅話咧，呢個係個 first order 嘅嚇。咁跟住，但係如果一 over concentration 隨時間一條直線咁樣上，呢個係個 second order。咁所以咧，其實你睇以前我哋 DSE 就好難答嘅啲題目，咁就真係咧，我哋要去咧去畫一畫啲 graph，你先可以知道嘅。咁我估你哋都應該唔會考到咁樣噶啦。咁所以咧，你記住有呢幾個特點啦，就係 zero order 係 concentration 同時間直線 ，first order natural log 同時間係條直線，而 second order 就一 over concentration 同時間係條直線。咁你咁樣記咧，可能會比較簡單啲。咁我諗為考試啦，呢度咁樣，希望咁可以幫到你啦。咁咧。如果你仲記得我哋講過嘅，咁咧 rate 咧係等於 K， 咁要 A 啦。如果呢個 zero order 嘅話咧，咁呢度咧第一 part 就講個 unit 嘅，因為我哋有個 rate constant 嘅，得唔得啊？咁咧 rate 咧一定係 mol per dm 負3 S 負1嘅呢個。咁如果假如嗰個係我哋香港啊嚇，香港如果假如佢係 liquid 嘅話咧，或者我正確啲叫 aqueous 啦，可以 ms 負1都得嘅。咁但係我哋香港而家 prefer 都用 mol per dm cube S 負1㗎啦。但係 concentration 咧就一定係 mol per dm cube 嘅。嗱，如果咧
我哋呢個係 zero order，zero order 嘅話，咁即係話咧呢一個嚟講咧，佢係冇咗啦，係一啦，係咪？所以個 K 咧個 unit 咧都會係 mole per dm cube s 負一或者 ms 負一嘅。好啦，如果呢一個係一個 first order F 等於 K A 一次方，由於佢個 unit 呢個係 mole per dm 負三，呢一個係 mole per dm 負三 s 負一，所以個 unit of K 嘅話咧係會等於 s 負一嘅。咁呢個都幾重要嘅。喺我哋以前 DSE 嚟講咧，我哋都成日我哋睇到個反應係咪 first order， 有時我哋可以睇嗰個咧，我哋叫做 rate constant 嘅 unit 咧都可以睇到。咁我唔再推㗎啦，咁 second order 就會 m 負一 s 負一，咁你自己就可以去了解。其實我哋話其實個 rate constant 個個都會唔同，所以每次咧我哋做呢啲佢嘅 unit， 如果考 cam 下，考 cam 嘅話你要每次去到暈嘅，得唔得啊？咁希望你會留意下嗰個關係啦。好啦，呢 part 咧其實就好唔係 cam 好 cam 嘅嘢㗎啦，咁所以我呢度咧即係講緊啲藥嘅一啲特性，咁我就唔係好識㗎啦。咁純粹我諗佢就講緊一個，我就做一個叫 adsorb。咁 adsorb 係咩情況咧？咁我哋就通常我哋 adsorb 就話通常有個固體嚟講，有啲嘢咧佢會黐喺上去嘅，會慢慢stick 上去。咁例如我 cam 啊，咁 cam 可能啲 catalyst， 咁好中意黐一啲嘢上去加速個化學反應。咁你哋pharmacy 啦，咁我就真係唔係太清楚嘅。不過佢呢度就講咗，其實我諗你哋啲反應嚟講咧，大致上都係 zero order、first order、second order 㗎啦，已經足夠可以講到大部分嘅化學反應嘅。咁所以再複雜啲嗰樣嘢就應該就唔使學到咁深啦。呢 part 咧其實喺香港嗰時咧都有學過嘅，不過可能你唔記得咗㗎啦。咁我哋講過嘅，咁我哋成日都話嘅。rate constant 啦，咁好似係 constant 啦，係咪先？其實咧，佢唔係好正確嘅。佢喺 same temperature 相同嘅溫度下咧，確實係一個 constant，佢就唔會加速個反應。但係你都知道啦，如果溫度上升嘅話，嗰個反應一定會快啲嘅。咁我哋點樣 predict 佢快啲咧？我哋用一個叫 Arrhenius equation，得唔得啊？K-A-E 負 E-A over R-T 嚟去 predict 佢哋嗰個 rate constant 嘅咁樣啦。或者我哋如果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啦咁樣啦。咁我哋咧，如果係香港嘅話咧，咁我哋好中意就係 log K1 減 log K2 等於我哋叫做負 E-A 除以2.3，跟住 R 啦，1 over T1 減1 over T2，就係呢條我哋嘅 Arrhenius equation。咁佢就可以幫我哋 predict 唔同溫度下咧，佢哋嗰個叫做個 rate constant 係點樣變化嘅咁樣啦。咁E-A 係咩啊？呢個 E-A 咧就係我哋成日都所講嘅 activation energy。咁樣記住 activation energy 咧，我哋香港成日考試都係陰人㗎啦。呢個記住係 Joule 嚟嘅。T 呢一個係一個 absolute temperature，咁即係話咧，我哋如果用 degree Celsius 一定要轉到去 Kelvin，咁呢個就加273或者273.15咁多啦。咁呢一個呢個係最容易錯。而 R 嚟講咧，我哋嘅 universal gas constant 通常都係8.31嗰個咧，用呢個。記住呢個係 J。呢一個係用 Kelvin，咁你就會冇咁易錯啦，得唔得啊？咁佢就幫我哋 predict 咧唔同溫度佢嗰個 rate of reaction 嘅。咁繼續講啦，咁呢一個，咁我哋呢一個就係嗰個Arrhenius equation 啦。咁我下低嚟講就係呢個我哋叫 energy profile 啊，得唔得啊？咁呢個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噶啦，我哋話加個 catalyst 落去。咁我哋通常話 catalyst，如果你仲記得少少嘅話，我哋通常就話 lower 嗰個 activation energy。咁通常 lower activation energy 嘅話咧，個反應就會容易行一啲。咁即係當個山頂矮啲嘅話，你都容易過啲啦，係咪先？咁就會反應會快好多嘅咁樣啦。咁即係話我哋想提升個反應，咁第一就我哋加個高溫啦。第二樣嘢咧就希望去 lower 個 activation energy，咁可能用 using catalyst 咁嘅方法去做嘅。咁頭先我都有講過嘅，咁頭先我咪話嗰個香港嗰個就用 log K1 減 log K2 等於負 E-A 除以2.3 R 除以1 over T1 減1 over T2，呢條就係 Arrhenius equation。假設佢俾兩個溫度嚟，俾兩個 rate equation， 即係兩個 rate constant 啦。咁我哋可以幫我哋揾到 activation energy 嘅。咁但係有時咧，其實我哋可以以前嘅年代咧，我哋會 plot graph 嘅，咁但係乜嘢都係 plot graph 嘅。咁我哋香港咧，因為唔搞 lateral log 啊，咁其實傳統係用呢個lateral log 嘅咁樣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可以縮集就 lateral log K1 減 lateral log K2 係等於爭咗咩咧？就唔需要2.3啦，
負 E A over R over 一 over T 一 over 一個 T 二。如果我哋俾一紮 graph 嚟嘅，咁即係話 lateral log K 係等於負 E A over R T 嘅咁樣啦。咩意思咧？如果我哋咧 plot graph 嘅 y 等於 mx 加 c 嘅話，我哋呢個係 plot 一 over t，t 記住一定要 Kelvin 嘅，得唔得啊？呢個 lateral log K 嘅話，咁個 slope 就係負 E A over R 啦，呢一橛嘅啦，得唔得啊？咁所以以前咧，我哋通常就話，以前傳統用唔同嘅溫度同唔同嘅 rate constant，睇下佢嗰個 slope 係幾多。有個 slope 嘅話，咁我哋就會揾到負 E A，個 intercept 咧就會係 lateral log A 啦，得唔得啊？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嘅。咁佢呢度都係類似講呢啲嘢啦，咁就係話講一啲化學反應咁樣啦。我哋睇到 E.A. 喎咁樣啦，咁我唔係好識咩叫 Q10㗎啦，得唔得啊？咁可能你會讀 pharmacy 嗰度咧，佢就話咩 10 degree change in temperature 呢啲類似嘅嘢啦。咁可能你會熟少少，咁我唔係好肯定嘅，得唔得啊？咩 two flow four flow 咁係啲乜嘢咧？詳細可能你要明白多啲嘅咁樣啦。咁我哋都話過嘅，通常一個化學反應咧，我哋喺香港 DSE 都係考呢個，通常就50至100度嘅啫，得唔得啊？OK，咁通常都唔會話太細或者太高嘅。好啦，咁就我哋話過嘅最出名係乜嘢咧？通常我哋以往反應高10度咧，通常會快1倍咁樣，都係有呢啲 Arrhenius equation 出嚟嘅。咁但係詳細呢一 part 講啲乜嘢，可能你會要自己睇下啦。咁呢一部分開始咧就真係詳細講每一個 order of reaction 係點樣嘅。嗱，點樣推佢出嚟，我覺得唔係好需要嘅，因為係要靠一個啲 D-in 嘅嘢嘅，得唔得啊？其實就係話我哋全部都係，例如我哋頭先講個 rate 係等於 Ka 零次方，其實佢就成日都 rate 變成 dy over dx， 跟住去 solve 呢條 equation。咁即係話可能 d 嗰個 concentration 啦 ，dA 等於 Ka 零次方 dt 咁樣去做嘅咁樣啦。詳細點樣出嚟嗰個，咁我諗喺你哋 pharmacy 就唔需要學嘅咁樣啦。咁即係話佢如果 in 咗之後 solve 咗出嚟就係呢一個咋。C 零就係個 initial concentration 嚟嘅啫，得唔得啊？最開頭嗰時嗰個濃度係幾多？而 T 就係嗰刻嘅時間，而 K 就係頭先我講過啦，嗰個通常嗰個就係嗰個 initial rate 咁樣，嗰個叫做 rate constant 啦咁樣啦，個 T 就係嗰個溫度啦。咁我哋最簡單就成日都講嘅條線係條直線關係嘅，條線係直嘅。點解啊？因為 C log 你諗清楚，其實呢一個咧係個 intercept 嚟嘅 ，y 等於 mx 加 c，t 就係個 x 啊，呢一個 k 就係呢一個我哋叫做咧 slope 嚟嘅，負 k 啦，正確啲咁樣啦，得唔得啊？咁所以呢一個就係 C log 嘅數嚟嘅，得唔得啊？記住，如果假如呢一個係一個 zero order 嘅話，呢條線係條直線嚟㗎，記住呢一樣嘢啦。跟住咧就講呢個 first order reaction 啦。first order reaction 其實都係靠咁樣 D-in 翻出嚟嘅。頭先我都講過啦。如果咧我哋知道咧個 rate 係等於 Ka 一次方嘅話咁我哋 rate 其實就係 dA over dt 等於 Ka 嘅咁樣。咁即係話咧，我哋即係個 dA 就會等於 Ka dt 咁樣，跟住我哋各自即係 in 佢啊咁樣咧，出到嚟嘅式嚟嘅，咁所以會出到呢個 lateral log 呢樣嘢。簡單啲嚟講，我哋用翻 y 等於呢一個係 mx 加 c 嘅話咧，呢一個 lateral log 呢個就 lateral log c log 嚟嘅，得唔得啊？而呢一個咧就又係變成呢個負 k 個 slope 咁樣啦。咁佢得到嘅，記住呢條咁嘅線嘅話咧，就會係一條咧直線嚟嘅。咁頭先我哋最開頭嗰度都係咁講啦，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呢度後邊應該都暗示緊一樣嘢。我上次你應該有問過一樣嘢。其實 first order 最大嘅特點咧，佢有一個叫 half life 嘅。其實我哋有 zero order、first order 同埋 second order。原來 only 呢一個咧 first order 咧，佢嘅 half life 即係話佢哋個濃度跌一半，即係個時間去即係話例如我最出名嘅 carbon 13呢隻嘢啦。咁啊carbon 14應該呢個，咁咧就係佢咧最出名咧，佢咧每跌一半咧，就用5670年咁嘅時間，佢會跌咗一半 concentration。咁因為
radioactive 嗰啲全部都係 first order 㗎啦，咁佢就會咁樣跌嘅。所以我哋嘅 half life 就係呢個，咁意思係咩啊？每隔5670年咧，佢就會咧跌咗濃度一半。咁即係話咧5670乘以2嘅話咧，由本來1嘅單位5670年就得翻一半，再過多5670年就得翻1/4。咁我哋成日都會用呢個方法咧去睇嗰個係咪一個 first order reaction， 睇下佢個 half life 係咪一個 constant 嚟嘅，因為最出名呢一個 half life 係會跌咁樣一個好穩定嘅跌法嘅。所以好似呢度咁樣睇啦，其實就係我哋可以呢度可以幫你揾個 half life 嘅咁樣啦。咁我覺得最緊要識係識邊條式咧？識呢條式嘅。點解咧？就係話原來佢幫我哋揾到 rate constant。如果你知道嗰樣嘢係記住一個一個好先決嘅條件，去一個 first order reaction。原來咧 half life 呢個時間咧係等於 lateral log k。lateral log 2除以 k 嘅，呢個係個 rate constant，咁有呢個咁嘅特色嘅，咁所以咧，只要你有呢個咁嘅數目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幫你揾到嘅。咁如果嗰樣嘢唔係呢一個 first order， 係個 second order， 就唔可以用呢條式嘅，或者 zero order， 咁我哋就要用第二條式，呢個就係 zero order 條式嘅。咁我唔知你哋考會唔會陰你哋好多啦。first order 呢條 equation， 我呢個式嘅，我覺得一定要記嘅，因為幫你去。呢個幾重要一個 first order 嘅一個特點啊，得唔得啊？佢個濃度希望你明我講咩啦嚇？你呢一 part 嘅嘢咧，開始嚟講咧就唔係我識嘅嘢嚟㗎啦。咁因為嗰啲咩 shelf life 嗰啲，我諗係比較係我諗係你哋嘅定義啦，pharmacy 所學嘅嘢。咁可能你要自己去睇睇個 part 嘅嘢啦，同嗰啲cam 嘅嘢關係就唔係好大啦。咁呢 part 都一樣㗎啦，都唔係啲好 cam 嘅嘢㗎啦。呢啲即係我諗係啲 pharmacy 所學嘅嘢，咁可能你要自己再消化。